Hello，歡迎大家收睇我 Samuel D037 D039 姜糖仔同埋海洋公園大粉絲 channel。今日呢，我就嚟咗呢個維多利亞公園嘅花展。今年呢嘅花展呢，就係2026年啦。我記得上年呢2025年呢，我都有嚟呢個嘅花展嘅。我就到而家呢，就帶大家去周圍去行下啦，睇下呢度呢有啲咩嘢嘅有啲咩嘅靚花睇啦。我呢入嚟呢個花展呢就免費嘅，佢平日呢就免費嘅，今日就禮拜三啦，我就唔使錢入場嘅。如果我禮拜六嚟呢，我就要俾錢啦，不過唔記得咗收幾錢。好似應該都唔係好貴啫，不過呢，我就寧願呢唔使錢入場呢，好過呢要俾錢啦。今日呢難得今日唔使錢啦，我就自己入嚟啦，入嚟行下呢個展覽啦。好啦，我而家呢就周圍帶大家去睇下啲花啦。好啦，我哋首先嚟呢邊啦。呢度呢就有好多植物啦，哇，有好多呢個係東華三院黃瑜家傑紀念小學學生作品，哇！啲學生呢整嘅園藝嘅作品呢，真係整得好靚啊！整啲屋頂呢，應該佢都係用嗰啲水彩嚟油到佢七彩顏色咁樣啦，油得好靚啊！繼續向前行啦。蜜蜂屋，哇，好大間啊！下面呢啲呢，就應該係繡球花啦，都好多隻顏色啊，有粉紅色啦，有紫色啦，咁樣有啲白白地色，有啲淺紫色咁樣，哇，好靚啊！呢一棵就係桂花啦，呢一棵呢，不過呢，我喺度呢，就都話聲俾大家聽先。大家入到嚟呢個展覽呢，就記得呢，見到啲花呢，就千祈唔好摘佢喎，就記得眼看手勿動喎，因為呢，我哋呢，如果摘咗佢呢，就會破壞到啲花嘅生活。咁就唔好啦，所以呢，我哋呢就要記得入到嚟呢個展覽呢，我哋睇花嘅時候，就要記得眼看手勿動啦。有個位俾人哋影下相先。哇！呢度有隻馬喺度啊，馬到功成，哇！今年呢，真係好有創意啊！我可能猜到
好啦，嗱咁，我想話俾大家聽，大家知唔知呢只咧？呢只深粉紅色呢只花咧叫做咩名啊？呢一隻花咧叫做新幾內亞鳳仙喎。呢一隻花咧，我記得呢一啲花咧，我都以前咧小學嗰陣咧有種過喎。哇，好靚啊！影幅相先。先下面哇好多，哇好多唔同顏色啊，又有紫色，又有有紫藍色，又有白色，哇好多隻顏色啊！呢啲係水面嚟嘅。咁呢一個咧，大家睇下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係一個瀑布型嘅裝飾啦，裡面咧就有啲植物喺度浸住啦，哇！青蛙木雕，哇，好得意啊呢隻，哇幾大隻啊呢隻青蛙，不過唔識喐嘅，當然唔識喐啦。如果識喐嘅話咧，大家都嚇死咗啦，嚇到呆咗啦。好靚喎！咁我記得咧，上一年咧，即係25年嗰陣咧，海洋公園都有喺呢度咧擺咗個花展喺度啦。我記得上年都有嚟打卡嘅。咁上年咧，海洋公園就興熊貓啦，所以咧我就帶埋我自己屋企隻熊貓公仔嚟打卡啦。咁我而家咧係因為咧我啱先放學，咁我放學過嚟行咧，咁我就冇帶到隻熊貓嚟啦，唔好意思嚇。哇！呢度都好多作品啊，樹葉，哇！呢啲先黃金咩啊？我唔識講。巴西野牡丹，哇！呢啲咧紫紫地色嗰啲應該就係牡丹花啦，哇！好啦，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哇，好靚啊！呢個尖沙咀鐘樓咧，哇！而家咧搬咗嚟呢度喎。其實咧呢個只係裝飾嚟嘅啫，真正咁大個鐘樓咧，梗係搬唔到過嚟啦。嗱，呢一個尖沙咀個鐘樓咧，係創作出嚟嘅啫，係假嘅。不過咧，我覺得咧整得好似好真咁樣，個鐘樓真係。我哋繼續向前行，我哋睇下先。哇！哇！嗰度震得好勁啊！啲光線，哎呀！嗱，我目前呢一個咧就，目前呢一度咧就見到有啲蓮花喺度啦，就黃黃地色咁樣。啊，不過咧〜我呢度咧啲光咧，就搞到我嗰段片咧喺度斬下咁樣，唔係太好啊！我都係去第二個位置影下相啦。哇，好靚啊！影下俾阿媽睇先啊！長星花，哇！呢啲紫色呢啲花咧，啲花瓣咧有少少似星星，所以就可能叫長星花啦，哇！
俾大家睇下先。好啦，咁我哋咧係時候繼續向前行啦。綠倍梨，哇！我呢啲名咧我都第一次聽啦，呢啲花朵嘅名，有啲都未聽過。哇！咁我今日嚟咧都見到咧有唔少嘅遊客咧就嚟到咧就周圍去打卡啦、影相啦咁樣。如果咧可能咧去到禮拜六日咧，就可能咧會有啲大陸嘅客啦，或者外地嚟香港旅行嘅遊客咧嚟打卡啦。呢度咧行個圈先啊！哎呦，有人影相。哦，好。哇！哇！呢度個地方咧好空曠啊！係啦，我記得上年咧我都有嚟嘅，嗰一次嚟咧我就係咧就係日頭咧冇最初頭咧我行呢個花展嘅時候咧，佢係咧出太陽嘅，跟住過一陣咧個天咧就黑掹掹，跟住咧仲落大雨行雷閃電添。所以25年嗰次咧就好彩咧，我行完呢個花展先至落雨，咁樣都好彩啲。好彩唔係行嘅時候咧落雨，如果行嘅時候落雨咧，咁就大鑊啦。好啦，咁我繼續帶大家向前行去睇下先。哇！呢啲花好靚喎，又紫色又白色咁樣，瑪格麗特，哇，好靚啊！影俾阿媽睇先，我阿媽都好中意睇花。哇！呢度咧嚟到呢度咧，大家知唔知咧？呢啲咧一朵朵嗰啲係橙橙地色嗰啲係咩花嚟啊？有少少有啲又係黃色嗰啲係咩花嚟啊？其實咧呢啲花咧就係萬壽菊嚟嘅，好靚啊，好燦爛啊，開得又要影俾阿媽睇先啊！哇，開得好燦爛呢啲萬壽菊，好靚啊！啲橙色萬壽菊，我们下一步去哪里？去那边逛一下。对，差不多逛完了。然后我们再往那边出。我在那里结束。
好啦，咁行到嚟呢度咧，大家見到咧呢啲一朵朵，有啲橙色，有啲粉紅色嗰啲係咩花嚟嘅咧？嗱，呢啲咧，睇下先，我就覺得咧有少少似玫瑰啦，係咪玫瑰嚟啊？睇下先，睇嚟有少少似玫瑰喎。因為咧玫瑰咧佢咧啲藤咧就有刺嘅，咁大家咧睇嘅時候咧就小心唔好拮到隻手啦。哦，好啦，咁我哋咧繼續帶大家向前行下先啊！哇，好啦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哇，原來呢一邊咧係澳門啊，係澳門嘅花嘅展覽啦！哇！呢度咧就有啲黃黃地色，大家咧睇落咧似唔似咧太陽啊？咁呢隻太陽就叫太陽花嘅，啲人咧統稱就叫佢做太陽花嘅。不過咧，其實佢真名咧就叫向日葵嘅。好靚啊！冇啊！我邊有入去嘅？你睇下。都冇啦。你正經啲啊！你冇衰格啦。俾人拎咗你嘅。好啦，咁嚟到呢一邊咧，就係呢一個嘅離島區嘅裝飾啦。哇！大家見到咧，見到呢度有啲纜車喺度啦。嗱，呢啲纜車咧，我估應該咧就係昂坪360啦。呢度就係啊，昂坪360呢個就應該係大嶼山嗰頭啦，嗰一個展覽啦，哇！好啦，咁我哋去到前面呢一個位置咧，大家見唔見到咧？呢度咧有咁多包咧，係邊度嚟嘅咧？係搶包山嚟嘅喎，呢一個係包山嚟喎。相信大家咧都知道搶包山喺邊度舉行啦。搶包山咧就喺長洲舉行嘅。咁大家咧就如果搭船咧就會去到長洲啦。因為長洲咧喺離島區咧就一定要搭船嘅，同南丫島一樣啦。呢啲長洲啊、南丫島呢啲地方咧都係要靠搭船去嘅，就冇車去嘅。又影幅相俾阿媽睇先啦！哎呀！哇！呢個位置都好多人影相啊！哇！好啦。咁應該大致上個展覽咧就係咁多啦。其實咧呢個展覽咧真係好大嘅。我咧影咧只係影一部分嘅啫，因為咧個展覽咧好大嘅，去到後面咧嗰度都仲有㗎，睇唔晒㗎。最主要咧部分咧就喺呢一邊啦，就俾人打下卡咁樣啦。好啦，咁我哋再繼續向前行啦。哇，好得意啊！呢度有啲海豚咧，哇，粉紅色㗎。
呢啲海豚咧，大家見到啦，佢咧會擘大個口喎，佢識喐㗎，條尾都識喐㗎，好得意啊！咁呢一度咧就應該係南丫島啦，又有目前呢一個嘅風車喺度轉下轉下，不過咧個風車咧就轉得比較慢啦，就應該冇南丫島嗰個咁快啦，同埋南丫島咧真正南丫島嗰個風車咧就大好多嘅，咁呢一個咧就比較細啲啦。哇！大家睇下嗰啲海豚，哇！個口又開又合，又開又合，同埋佢條尾咧識喐㗎。可能咧佢咧又係用一啲電掣咧開着佢先至會咁樣喐下喐下。咁大家咧就記得咧坐低影相嘅時候咧，就千祈唔好咧攞隻手咧見佢哋擘大咗個口咧，就唔好伸隻手埋去佢個口度。如果唔係咧，你知會有咩後果咧？就係俾佢咧啲牙齒一咬落去，你隻手咧就拜拜㗎啦，就俾呢隻海豚食咗㗎啦。所以大家小心啲，唔好伸隻手入去。差啲唔記得影俾阿媽睇添。好啦，咁我影完相啦，好啦，咁我繼續向前行啦。呢個標誌咁熟嘅，紅色呢一個，大家知唔知咧？呢個標誌係咩標誌嚟嘅？呢個標誌咧，其實就係咧香港理工大學嗰個標誌嚟嘅，就係咁。大家知唔知理工大學喺邊一頭咧？就喺咁理工大學咧，就喺紅磡嘅，就近住紅磡地鐵站嗰頭啦。咁紅磡地鐵站嗰度咧，行去理工大學咧，好快嘅啫。好啦，咁我哋係時候要繼續向前行啦。係啦，如果我再唔向前行呢，等陣間呢我就睇唔切呢一個海洋公園嗰個花圃噶啦。我仲要我作為一個海洋公園嘅粉絲，我都要最緊要呢係要講海洋公園嗰個花圃啦。咁海洋公園嗰個花圃呢，就喺最前面嗰度啦。最前面嗰度呢，就係海洋公園個花圃啦。咁我呢，盡快帶大家睇完呢一個位置呢，就帶大家去海洋公園嗰個花圃去睇下啦。有得入去喎，入去睇下先。哇！路政署。好啦，哇！我而家都差唔多都行咗，差唔多有成
廿分鐘左右啦。咁我剩翻啲時間咧，我仲要介紹埋海洋公園嗰個花圃，不如事不宜遲啦。咁我咧就而家就帶大家去呢個海洋公園花圃俾大家睇下啦。好啦，好啦。咁唔知今年咧海洋公園嗰個花圃咧就同上年嗰個一唔一樣咧？好啦，咁我去睇下先。好啦，嚟到個花圃啦。咁大家見到啦，哇，都好多人啊！咁嚟到呢度咧就係海洋公園，我最中意嘅海洋公園嘅花圃啦。嗱，咁呢度咧都擺咗好多花啦，哇！其實咧，我覺得咧，同上年嗰個花圃咧都係差唔多啊。海洋公園呢一個，以前咧，雖然咧，我覺得有少少差唔多，不過咧，後面咧，我又睇落咧，有少少咧，同上年有少少唔同喎，啲擺設。上年咧，佢咧就有個，唔記得咗，好似有啲草咧圍住咧，俾你穿過去咁樣影相啦。今年咧就唔同，有少少唔同啦，就有埋啲熊貓嘅名啦，啲擺設有少少唔一樣啦。哇！大家見到呢度最熟悉呢隻熊貓咧，知唔知佢係咩名啊？大家見到嗰度寫住可喎。嗱，咁大家咧，如果咧想去探佢咧，就要去海洋公園嘅四川奇珍館嗰度咧探佢啦，即係近住海洋公園嘅海洋列車嗰個海濱站咧，就隔離就係四川奇珍館啦。講開海洋公園咧，我都想話俾大家聽咧，遲啲咧3月28號起咧，咁咧海洋公園咧海洋列車咧就將會咧暫停呢一個嘅八爪魚咧打爛玻璃嗰個片段啦，同埋落山火山爆發嗰個片段咧，佢都會暫時暫停，佢咧將會咧轉為Sanrio， 因為咧海洋公園而家有 Sanrio 嘅主題啦，咁佢就會製作啲影片咧，就會變咗 Sanrio 咧潛入海底嘅影片啦，就會播放呢啲影片啦，即係啲電視咧就唔會暫時唔會播八爪魚坑爛玻璃住啦，佢就會改為咧 Sanrio 主題海底嘅主題啦。哇！炮仗花，哇，好靚啊！好啦，咁我行到嚟呢度咧，就見到咧呢隻我目前呢隻熊貓咧係邊個嚟㗎？係樂樂喎，樂樂大家知唔知咧？佢係樂樂，你知唔知佢係仔仔啊，定係佢係細佬啊，定係爸爸啊？其實咧，樂樂咧就係熊貓爸爸嚟嘅。咁後面咧，咁最上面咧有兩隻細隻嘅熊貓仔咧，嗰隻就係家姐同細佬啦。咁首先大家見到咧呢一隻咧
啲毛咧彎彎曲曲咁樣嗰隻咧就係家姐啦，佢就係嘉嘉啦。細佬咧就係啲毛咧就係筍嘅，係啦，就同家姐唔同嘅，就筍嘅，咁就係嗰隻德德咧就係細佬啦。咁佢哋咧兩個個樣咧真係咧好唔同啊！家姐咧就巢皮嘅，細佬咧就直不甩嘅啲毛。好啦，又影張相俾阿媽睇先啊！哇！我段片咧而家都差唔多拍咗半個鐘啦。哇！呢度又有啲紫羅蘭啦，哇！好靚啊！我真係要影啲相咧，就影俾阿媽睇啦。好啦，最後咧，我哋咧就嚟到呢度啦。哦，呢度咧，大家就見到呢一隻熊貓啦。瑩瑩咧就係咧家姐細佬嘅媽媽啦。好啦，咁家姐細佬嘅媽媽咧就係瑩瑩啦。咁瑩瑩同樂樂咧，佢咧就生活喺海洋公園咧，已經咧都有好多年㗎啦，都生存咗好耐㗎啦。所以咧，大家就最熟悉咧就係佢哋啦。相信大家好啦，咁我唔記得咗，我就絕對唔可以漏咗嗰隻熊貓咧，就係安安啦。咁我哋睇下安安個樣咧，熊貓安安個樣係點樣先？好啦。咁安安咧，哇！呢一隻咧好為食啊，喺度掛住食竹葉。哇！咁大家咧睇完見到呢個展覽咧，睇完咧可能咧都會覺得咧好豐富啦，好滿足啦。咁我最後做個總結啦。咁咧，唔記得咗同大家講添，原來咧嗰邊咧嗰個花圃咧，真係家姐細佬咧坐最頂層啊嘛，佢中間嗰個位置咧，原來咧嗰個就係咧平時大家見到嘅海馬喎。嗱，咁海洋公園嗰隻海馬咧，你應該坐纜車嗰陣咧，應該會經過嗰個位置咧，就會見到嗰隻海馬啦，用樹砌成嘅海馬樣啦。相信大家咧都有見過啦。大家下次咧坐纜車嘅時候咧就可以留意一下啦。好啦，咁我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最後，如果大家喜歡我呢段嘅影片咧，就記得 like 我嘅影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我 Samuel D037 D039 姜糖仔海洋公園大粉絲 channel 啦。好啦，咁我咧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咧最後咧喺度咧都預祝各位咧復活節快樂啦！我哋即將進入復活節，我都同大家講聲復活節快樂啦！好啦，咁咧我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 ，peace。